公公我翻嚟啦！哎呀，家人仔你翻嚟啊！哎呀，好耐冇見你，翻咗嚟。喂，點啊？我讀書慣唔慣啊？生活都 OK 嘅，不過外國就係都係得嗰啲 burger 啊、pizza 啊嗰啲食到好厭。唉，唔使講啦，啲番鬼佬啲真款，梗係唔好食啦，點及中國嘢咁好啊？話時話咧，我都掛住新年阿公公你煎嗰啲蘿蔔糕。啊，你又記得啊？細路仔嗰時煮俾你食，你笑兩兩嘴。咁啱我有齊材料想剩翻抵食㗎。公公啊，咁你可唔可以教下我整啊？你向我梗係得啦。小心啊，公公。唔怪先。嗱，你睇下，公公準備晒啲材料㗎啦。好。咁嘅，其實蘿蔔呢樣嘢咧，冬天係最甜嘅。咁中國人好聰明喎，就大家過年就整蘿蔔糕食。咁第一咧，蘿蔔咧就寓意好彩頭啦。第二咧，食蘿蔔糕咧過年咧就年糕年糕，步步高升。班人仔搞得幾好喎，好勻準啊，可以入盒㗎啦。好啊。然後咁樣一片一片切就得㗎啦。好。似樣啊！哇！你哋喺廚房搞乜嘢又咁香嘅？我哋整緊蘿蔔糕啊！喂，你識整蘿蔔糕嘅咩？阿公公教㗎。哇！咁好咁犀利！你個仔特登翻嚟整俾你食嘅呢個蘿蔔糕，你快啲埋俾食啦！耶！有得試，好嘢！咁我去坐定啦。好。哎呀，快啲！喂，阿爸，快啲過嚟啊！嚟啦，可以準備食啦！好緊張喎！哇，我個仔翻嚟特登整蘿蔔糕我食。定唔會差嘅。係咩？嚟啦！哇！睇下先。得唔得？好有你啲功夫喎。梗係啦！你估我浪得虛名，搞得佢，梗係青出於藍勝於藍啦。哇！你啊，可以第日將呢份愛承傳去俾你啲子子孫孫。哇！